再嚟再嚟，嗱，而家 Chris 帶住波，哇，大腳，出界。諗嗰7號都幾難贏啊！跟住世傑爆，跟住 Leo，阿邦，阿邦，喂，彎入，呢個而家係角球嚟嘅。你拍緊片啊？係啊，拍緊片啊。彎入。角球。阿邦有冇？嗱，阿邦有冇學呢個技術？彎入。阿邦開始嚟料啦，嗱，捕捉下邦先，個波一嘢，去咗邊？彈咗出嚟，個波而家落翻喺 VE 度，跟住出界。打追到㗎嘛？有一場硬仗啊！係跟住流量啦，嗱流量，流量，就嗱嚟啊流量，係傳嘅原來阿邦，俾人篤呃咗個波，爭少少啫，繼續都係界外球，跟住。阿雞，而家個波落喺雞度，哇甩咗個波，跟住流量，睇，哇！跟住而家喺阿世傑度，跟住有快攻啦，好波！你出㗎？唔知咧，應該係見到西咗落去。 Chris 踢咗。阿邦呢個神射手幾時再發威咧？你要睇下佢一陣表現啦。Ava 走咗啦。阿 Chris 抌咗界外球落喺17號，17號係世傑，然之後阿邦，阿雞嚟嘅原來，跟住阿邦度，嗱流量啦，嗱落咗係，又彈翻出嚟。跟住呢邊，哇！又嚟快攻，又揞佢，好嘢！豪哥呢個解圍清脆啊！呢度貼近啲啊！跟住阿 Chris 大波，而家係西傑啊！跟住流量，碌咗出界嘅。點啊？你搞乜料啊？你擺做咩啊？乜嘢啊？獵狗啊，唔知係做乜嘢啦！而家喺度行嚟行去，一個大腳，哇！頭槌，頂完之後都唔知係做乜。哇！跟住兩個，跟住撞埋一齊，交換冷鏡，原來呢個係呢個交換冷鏡嘅，原來係。跟住流量而家又帶住波啦，跟住然之後13號世傑嚟嘅。Chris 啊！阿 Chris 嚟嘅原來啊！哇！罰球，講嘢啦佢！使唔使咁狼啊？罰球，跟住原來罰球流量呢個罰球王子又嚟啦，睇下會唔會彎入啦今球。嗱，流量睇下個位。擋咗出嚟，角球而家角球位置，我仲唔追翻嚟喎，好似。係咩？而家角球啊，睇下邊個開先 ，Derek 縮開個頭少少，係，原來係短傳然之後就唔知混戰。好緊張，俾人入咗一球。邊個我見到個？俾人突擊入咗一球。跟住而家就係 VE 嘅開龍門球啦，一腳大腳出咗嚟。跟住阿邦頂唔到，跟住繼續帶。點啊？好煩啊！啲你拍埋片啊嘛，玩。聲咗啤。哇！阿邦。你搞到啦！
冇事，原來係冇事嘅。錯啊！拉渣！中路發癲啦今次，中路突然間發癲。跟住又寫歐揾埋陰謀論。繼續頂，繼續頂啊！頂下雞，打排球。阿雞，頂咗出界嘅原來。其實雞多咗。哇！缺士一個笠死，但係唔成功。咩扭咗未啊？扭到嘅。